嚟，開波。嗯，你係咪睇緊我個電腦？定係你想？嚟睇下你個電腦先啦。係啦。錄緊啊，我而家錄緊。OK，依家係 Objective One 呢個 PSS Total Mean 嘅意思就係 PSS 呢個表嘅每一個人唔係講錯，呢個表嘅其中一個人嘅點樣講好咧？總之就係咁多個 participant 嘅 total mean 做咗咁多條 PSS 問題嘅平均每一條分數有幾多啦？就係呢嚿嘢啦。即係每一個題目咁多個 participant，佢哋夾埋嘅 mean 平均。冇錯。OK，得喺度啦。冇錯。咁2.幾你都知佢到底係壓力如何啊？2.幾係啦，中上 PSS 滿分係4分啊嘛。點解會咁咧？range 係4分啊嘛。你不如睇一睇我個直播。好，咁未？嗱，依個係唔關事噶嘛？咪就係呢個咧，就係要呢個。咁呢個咧？下低嗰個就係我 delete 咗一部分 ，keep 咗一部分就變咗下低嗰個噶啦。但係點解嗰條數咁樣嘅？-13？係咯。C8。嗱，依個係錯噶啦，我覺得。錯啊！呢個係唔知點樣得出嚟嘅。係啦，我知啦，因為你 include 埋負99啊。係啊，明啦。即係你嗰陣時未 exclude 咗。我依家記得我嗰陣時發生咩事啦。因為我嗰陣時負999嗰一欄咧，我唔記得改翻做meaningless 啊，即係我唔記得改翻做叫做唔計佢咁樣樣啦，唔記得俾個 command 佢。下低嗰個就係有 command，兼且我已經 delete 晒唔要嘅嘢啦。好啊。係啦。OK。所以你嘅 minimum 負999掉咗啦。係得。跟住domain one 嘅 mean 啦。係domain one 嘅 mean 咧，要嘅，呢個係要嘅。係我都覺得要嘅。係啊。係即係所有人。冇錯，所有人喺 domain one 呢度做嘅每一條題目嘅平均分。OK。係啦，即係 domain one 呢度咧，佢哋嘅壓力就叫做2.3幾啦，係啦。具體2.3幾算高算低咧，就要睇翻阿 Sam 俾嗰個文獻啦。佢嗰個文獻就 OK 嘅，有嘢睇嘅。跟住就佢呢個一 part 都係part one 嘅啦，係嘛？所以 objective one 嘅都算係 objective one 嘅 so far， 我記得就我睇翻 group 度啦，我 group 度應該有 mark 翻低嘅。Yes。OK。都係 objective one。OK。跟住你應該一路會去到睇到 domain 6嘅。domain 6。你可以向下拉，你應該一路去拉，會見到1至6啊，因為佢 PSS 有6個 domain 噶嘛。得。係。不過你咁樣 delete 咗真係清晰好多。係啊。真係要 delete 啊呢啲垃圾。呢啲功夫真係唔走得緊嘅。你見我已經 delete 咗啲 minimum 啊 maximum 嗰啲冇用嘅嘢啦。係。其實最緊要都係 standard deviation 同埋。係啊。係咯，mean 咯。佢本身除咗個 mean，仲有一個叫咩 medium 嘅，咁我覺得中位數係冇乜用嘅。6個夠啦，齊啦。係。跟住。咁 so far 就已經完晒 objective one 嘅啦。PSS 嘅 objective one 完晒。係啦，明嘅。係啊。咁具體佢 objective one 想探討啲乜嘢，你可以再睇翻啦。呢個就好啊。總之你知個數據係乜嘢意思，你就知點樣用翻佢噶啦。OK， 你等我1分鐘，我想 print 埋個，即係我想copy and paste 嗰個 objective one。唔好急。
OK，可以去 CBI 啦。先。等下先啊，仲有一個 example。等多陣啊，等多陣。example 俾咗佢。應該話可以去到 Objective Two 啦。係 Objective Two 冇錯。呢個我要揾翻出嚟先。佢係咁樣整。我哋爭 factor rate 係嘛？唔明咩意思？即係佢呢個佢會變咗咁咯。因為我哋最後揾到個 mean，係啦，我哋最後揾到個 mean 之後咧，就要將佢排。等我一陣。係啦，我哋揾到個 mean 之後咧，我哋要排，好似佢咁揾到個 mean 之後咧，我哋要排由高至低排。係啦，由高至低排。呢個就應該係 Table 3嚟嘅，應該係。不過呢個我處理啦，呢個點樣排？呢個就係 Objective Two 啦。呢個 Objective Two 啊。因為我哋 Objective Two 咧就係要 rank 翻每一個 domain 嘅嗰個邊一個最 prominent 啦，邊一個係主導嘅壓力大嘅 domain 啦。我哋 Objective Two 就係想講呢樣嘢。咁咧，佢咁啱咧，又用翻同 Objective One 一樣嘅 data，你見唔見啊？其實都係用翻頭先嗰1至6個表啊。嗯。係啦。咁 Objective One 係想問啲乜嘢咧？就係總體即係 totally overall 嗰個 stress 有幾大，所以先會用到個咩 total PSS， 同埋都會用翻1至6啦。跟住你頭先咪講咗咯 ，Objective Two 咧就係對比翻1至6邊一個最高，邊個最低啦。咁所以都係用翻嗰幾個。所以我喺 group 度都講咗嘅，頭先嗰一紮嘢其實係同時間 for Objective One 同 Two 嘅。同時 OK 得。嗯哼。好。好。咁咧 Objective Two 都講晒啦，依家去到 Objective Three 啦，就去到 CBI 啦。CBI 第一個要嘅 table 係 CBI domain one mean。係。domain one mean 係有，跟住 domain two 啦，照舊啦，係嘛？是的，一路去到4，我記得有4個 domain 嘅，冇記錯，睇下先。係啊，4個 domain。PSS 真係好好用啊！等我一陣啊。好。即係你最尾想將呢啲整翻一個大 table 係嘛？其實係啦，就係好似人哋咁咯。係啦，咁樣就好清晰啦。如果唔係咧，我講你 AI 整可能仲方便，其實。我驚我睇下點咯，都係我搞噶啦，其實。試下。係咯。呢個 4啦，跟住呢個係，得4啊？點解？係啊，本身係得4噶嘛。佢得4個 domain 嘅。好啊，即係呢一 part 就係 Objective 3嘅。Yes。咦？你頭先你上面打錯字啊 ！Objective Two 係 to identify and rank， 黃色嗰度。I see。係啊。先 page break 啦，整到咁樣易啲睇。唔係 page break。OK， 跟住就 fuck page break。Yes。跟住呢度再 page break。Yes。我去屙督尿先。喂，好，我執住啲嘢先。
OK，哇！跟住咁大個嘅，等等啊，嗯哼，方便我交更就去上。等等先，我都要打下開先。朗羅衫，係好啊。I'm back。就係得，等等先。咦，你已經整緊嗰個大表啦？唔係，我攞嚟做 example 嘅，即係咁樣好撚即係到清楚。時你想咁樣整，係啦 ，OBJ3，跟住就 OK，跟住OBJ，我哋係咪都要 compare 埋個係咪都好似要 compare 埋個 copying 啊？我哋即係都要整 factor 係咯，我哋都要整好似呢個咁。總之就係對比邊個用得多啲咯。其實都係都要整個 rank check 係嘛？係啊，冇錯。所以呢個其實都簡單嘅，so far 都冇乜難。OK，所以可以繼續啦。咁好似就講完。但係佢下面呢啲咧，睇下先。我睇翻你嗰度先，你等等我。哦，呢個係我後邊嗰啲實驗性質嘅 data。哦，
即係嗰啲 filter 嗰啲嘢嚟，唔關事呢度 so far。即係我 for objective 4嘅係會嚟緊會，但係呢個冇用嘅，呢啲其實都冇用嘅。我覺得可以參考嘅，呢個可以攞嚟做 demographic 嗰 part 咯。demographic 啊，我記得啊死啦！我一開始好似已經有噶咯喎。係啊，我一開始整咗噶啦，就係嘛？我記得一開始我哋已經講完呢個話題嘅，但係我唔記得咗 round 去邊忽。我有整嘅，應該你如果需要，我依家再 round 翻多一個 demographic 靚翻啲嘅 demographic 俾你。你係咪好快做到？可以啊，好快做到啊。咁你 round 埋咯，我覺得冇死嘅呢個。我係有噶啦，但係 Excel 度咯。不過你再 round 啦。唔該。好 round 完，我依家 send 俾你。係你改個名。我呢個係喺頭先即係嗰一紮入邊嘅喎，定係我 send 埋，淨係 send 個表俾你嘅咋？我 copy as something 啦，我 copy as。你照 send 晒俾我啦，我再執啦。哦好啊，我都再 send 翻一個大嘅 file 俾你。send 大啦，send 大啦。咁佢就喺最底嗰度嘅。最底。OK。係。咦？睇下先。年紀 what year？Gender 我都 round 咗。Gender。不過呢個就要麻煩你將3個唔同嘅分類擺埋一嚿啊！好啊，好啊。佢 gender 啊，跟住年齡啊，跟住嗰啲。Demographic。OK。好 ，send 咗。好。即係佢下面嗰啲全部都唔使啦，係嘛？睇翻先，你可以再拉一拉嘅，我睇下有冇啲咩重要嘢。哇，咁 Q 長！呢啲唔使啊，呢個唔使，呢個絕對唔使。道明喎，乜撚嘢㗎？呢啲係我都唔知點解會出現呢啲，唔重要啦。總之用唔到噶啦。係啊，呢個係我上面嗰個可能會用到，但係依家我覺得你都係同你講下先咯。即係呢一個係我想單獨將 Year 4同埋 Year 5嘅嘢filter 開嘅。係咪呢個啊？係啊，不過呢個我已經 delete 咗啦，因為之後我發現咧 DeepSeek 唔想我咁樣做。DeepSeek 有佢嘅做法啦，總之就，所以我就到時跟 AI 咯，我覺得穩陣啲。你可以留翻即係但係你而家得 PSS 啫喎，呢一 part。係㗎，呢個係啊，所以咪話唔係好咩咯。我嘅計劃係咁樣嘅。我首先咧就跟 DeepSeek 嘅嗰個依家嘅做法咁樣嚟做，即係嗰啲乜乜鬼 P value 乜乜鬼嗰啲咧。如果最尾做到都係唔識做咧，咁我就用最普通嘅方法，就係自己嚟對比唔同 year 嘅 PSS 嘅分別啦，就係咁樣。但係我唔論咁呢個情況係講緊唔做嗰啲乜 value 啦，即係唔跟 demo 唔跟我哋之前 data analysis 寫嘅嘢噶啦，不過係好差嘅情況咯。呢個係最壞打算咧，叫做，所以先會用到呢個。係啊，即係自己人手對比 PSS total 嘅你高我低咁。明啦。係啊。原本我哋嘅 data analysis 嗰度係寫到要用嗰啲咩好專業嘅工具咁樣嚟，咩離散數據啊嗰啲 friend 啊，你知？即係唔使用咯，我理解就。
最好就用啦，我都會嘗試下嘅。我照 keep 咯。係啊，呢啲唔使啦。我唔知今晚要唔要做啊？佢搞唔掂。唉屌！我錄音嘅，即係我錄低嘅原因就係想叫佢哋做，唔想喐啦已經。你覺得佢哋會聽咩？喂，我錄緊音㗎。屌你都喂 cut 可唔可以 cut 咗呢一段？唔好啊，唔想 cut 啊，攰啊。喂，唔好啦喂。得㗎啦，得㗎啦。我都懷疑佢哋未必會聽我呢段錄音。唔緊要啊，都好得。但係就咁啦，唔理啦。呢度完啦，Objective 1 2 3叫做，即係啲 bonus 啊。係㗎，已經完㗎啦。好啊。等我一陣啊。OK，跟住就去 Objective 4啦，我哋而家。不過冇㗎，都冇乜進展啦，而家。Objective 4係未完成㗎嘛？係嘛？未啊。可唔可以？琴日雖然你有講，可唔可以講多次你做嗰啲咩？你講緊 Objective 4？是的。哇，不如我就咁 send 個 DeepSeek 嘅嘢俾你啦。不如你望啦，認真。都得嘅。啲太複雜啦，其實我係睇唔明嘅。我都係跟住佢個所謂咁樣說明書咁樣一步一步撳嘅啫。To compare stress levels, stress pattern and coping strategy used between 4 years。哇！係嘛？你睇唔睇你 inbox 俾我，你 send 咗㗎啦。而家 send 俾你啦。好啊。冇PDF，我記得你有 send PDF 㗎係嘛？你有 send PDF，send PDF 我記得。我有 send Objective 4嘅 PDF 咩？我唔係好記得喎，其實。即係唔係我意思係 DeepSeek 講嗰啲嘢嘅 PDF。佢講咗好多咯，我唔知 send 邊部分俾你咯。你分唔分到 Objective 4係邊啲啊？呢啲啊嘛。分到啊，分到啊，分到啊。咁你係啦，你由呢度開始 copy，跟住 copy and paste 鋪上去 Word 檔嗰度咯，跟住我就依啲睇嘅，純粹。OK。跟住就交俾我啦。跟住同我講一講你而家歐配嗰個 Objective 4有啲咩係你覺得唔使即係開 D 嘅嘢就 D 咗佢。咁就係咁上下。我 copy 咗先。其實你都可以，即係你依家其實跟住呢個做，應該都 round 到啲嘢。但係我問題啫，最大問題就我唔撚理解咩意思。都係跟你嗰個 Untitled 2 SAB 噶嘛。Untitled 係啊，一切都係基於呢個而家。OK， 得。Save this PC desktop Objective 4 deep no option其實 inbox send 俾你會唔會好啲嘅？你話你嗰個 Word 檔嗰啲嘢？係啊。
你 inbox 我就係想叫你 inbox。係咯，我頭先一路 send 緊 FYP 嘅屌。太亂啦，因為如果你 send FYP。係嘅，唔係好錯。哇！我哋係蠢撚咗啊！我哋蠢撚咗。點解嘅？你睇下人哋嗰啲 question 點，嗰啲 objective 點樣 set？屌，我哋自己攞自己笨柒嘅真係。睇下先。哇！不過其實我哋嘅 objective 都係咁樣嘅，我哋喺嗰個解釋嗰度寫得複雜咗少少啫。我哋 objective 都講得好簡單嘅，你可以睇翻嘅。不過我哋 demograph 咩係有講？唔係咯，我哋 compare 咯。係啊。我哋 compare 啲乜嘢先？嗱，呢個就好多就係講到位啦。空泛先好㗎。你想 compare 啲乜就 compare 啲乜咯。啊，但係個問題係，即係我哋而家咁空泛咧，所以 DeepSeek 咪嘔啲好撚難嘅嘢俾我哋咯。佢係當初嘔嘅好撚難嘅嘢，係當初寫嗰份 form 嘅時候，寫嗰個 final fight 嘅時候，知啊。嘔完之後，我哋冇 fact check，我哋就咁抌撚咗上去。戇鳩啊！真係。係㗎。不過都好在佢1、2、3都放過我㗎啦。唉，唔好睇啊！佢1、2、3已經好放過我㗎啦，我覺得。得一個 objective 要搞啫。同埋佢呢一個 objective 都係跟住做，跟住出嚟一紮數，其實你唔理解都唔，我講問題又不大，其實。唉，不過我驚 run 唔到出嚟啫。嗱，嗰個你話陣先再睇啦。咁你而家同我講，你覺得有啲咩要 keep，有啲咩要抌？你覺得係實驗性質就抌，好嘛？好。呢個乜嘢？total mean 呢個要啊，呢個要啊。呢個就係個 total mean 啊，呢個。但係呢個點解呢度又有個 total mean 嘅？我唔知啊。定係你呢個係一份新嘅另外一個 科嚟㗎，係科嚟㗎。你全部都，佢呢個好長㗎。objective four 咪就係前邊有一紮係前邊嘅咯。翻就 overlap 咗啊！你想講嘅係啊，overlap 係啊，有一紮係之前頭先講完嗰啲啊嘛。得啦，我 delete 一次，我 delete 晒佢啦。呢隻係要我哋要嘅嘢啦。下低，一路去到咁嘅 normality 嗰度。唔係喎，再前少少。有個 test of normality 我見到。上面都有。係啊，我覺得應該上邊個。我都淨係得呢一個資料，又係咩意思嘅？哇！點解又翻返？唔係呢個，要下邊啊。Normality 係個 subheading 嚟嘅，係個標題嚟嘅。嗱呢個啦。即係上面嗰啲全部都唔要。唔要啊！唔要啊！我唔知佢做乜。唔要先啦，先唔要。要再 run 都得。係咯。撳幾個掣啫嘛。呢個係咩嚟㗎？解釋下。嗱，我睇下我 Google 問嘅嗰句解釋。你可以睇翻我呢度，你睇翻我直播啦。等下先，咁短嘅。唔係有個 DEF 嘅咩？應該 suppose。哦，屌，擺咗喺度。冇嘢，唔關你事。繼續啊！你 search 呢個，你去睇右邊中文。如果 normal 咧，咁就係咩呢個咩 bell shape 嘅 distribution， 但係我哋嗰個就唔 normal 咯。睇下先。唉。
Independent sample test t-test they will use this if the data follows bell curve it compare to average score of two 哇屌睇唔明我呢世都唔會明啦。如果資料混亂唔符合中型曲線則用詞替代要比較喂其實係如果係咁即係按佢嗰個説法嚟講啊即係頭兩句按佢説法嚟講咧佢話咩 man whiny you test 佢話係個 mean 係冇乜意思嘅如果按佢咁講嗱，依 compare rank rather than average 嘛。係咯，不過我唔知佢呢個 mean 係講邊個 mean 咧我再研究啦，屌我唔想研究，老實講，我唔知，我今日都唔想做，其實，算啦，繼續啦，得㗎啦，繼續啊，唔理啦，繼續啦。冇啊，其實都頭腦痛，即係呢啲要啦，冇理啦，呢啲要啦。要啦。佢 normal QQ plot 係咪啊？唔要下低我睇唔明，全部都唔要。OK 收到你。哇！乜撚嘢啊？佢似一個黑洞咁樣，我唔知撳咗邊粒掣就彈。喂，呢啲要唔要㗎？呢啲睇唔明，全部都抌啦！呢條。抌。要再説啦。你嘅滑鼠可以再拉低啲，因為好鬼長。拉最盡㗎啦，已經。哇！乜撚嘢㗎？我覺得你怎跌，可能你嘅電腦都會輕。唔會嘅，我攞 P.U. 都幾勁。What the fuck man？煙雲10%。喂，真係唔關事喎，完全係。係㗎。OK 完。咁就真係落 melody 嘅啫喎。係啊。OK。跟住我哋你見到後邊嗰啲就低過，全部低過 PSL value， 低過唔知幾多啦已經。SIG 嗰度 SIG 嗰度。咁低過0.5咧就定唔知0.05咧，跟住就要我哋就唔可以用個 t-test 啦，我哋就要用嗰個咩 YEU。呢個係我哋自己講嘅當初。當初係嘛？係啊。要。我幾驚 Doctor C 問，其實你知唔知自己講乜㗎？呢個 Doctor C 唔會咁問。撈冇翻佢，其實你哋知唔知你自己講緊乜㗎？我 Doctor 啦會問咯。係啊。研究下咯，當學下嘢咯。唔知啊，都唔識㗎啦，夠。可以再睇。OK 收隊完，係咪？可以。